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每日靈修主嘅話語係我哋每日嘅指引。今日經文係箴言119章105節，你嘅話係我腳前嘅燈，係我路上嘅光。今日嘅故事，一隻海軍軍艦迷失咗路線，好多日啦都睇唔到其他嘅船，亦都睇唔到海岸。但艦長仍然毫不畏縮，日夜咁樣繼續開。有一日早上，佢睇見佢個軍艦正係朝咗要去嘅碼頭前進。佢係點樣揾到正路嘅呢？原來佢相信嘅係指南針同埋佢嘅望遠鏡。佢唔理睇見唔睇見陸地，佢只係正確咁依照指南針嘅方向，一啲都唔改變。我哋一齊默想，喺我哋靈命嘅旅程上，亦都係咁樣，唔係憑眼見嘅，係憑內心聖靈嘅感動同神嘅話語。真實嘅信心必定包括順服，信而順服，定能帶嚟祝福。我哋一齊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需要你做我哋生命中嘅領導，做我哋屬靈生命中嘅明燈。當我哋喺人生路上迷失方向，當我哋痛苦失落時，求聖靈引領我哋，聖靈嘅話語做我哋嘅指南針，指示我哋當行嘅路，該做嘅事。求主幫助我哋有順服同埋堅持嘅信心，遵循你嘅引導，讓我哋一生行喺你嘅旨意中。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今日經文係詩篇119章105節，你嘅話係我腳前嘅燈，係我路上嘅光。